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西貢阿龍呢個頻道。今日介紹一個沙角尾村啦，地下單位啦。咁呢個接近700尺嘅，咁啊有個士多房啦。咁啊牆身咧就鋪咗瓷磚嘅，因為以前嗰代嘅人咧就比較慳，咁啊牆身如果瓷磚就唔使油油萬啊。咁啊呢個地下單位啦，咁啊應該係接近700尺㗎啦，啲房都過百尺嘅。咁呢個就係兩房嘅設計啦。雖然佢哋行與行之間都 OK 嘅，13000蚊租金，13000蚊嘅，但係就業主就唔俾養貓狗㗎。講明先係啦，費事大家嘥時間啊。咁呢個位可以做一個書房咯，係啊，做一個書台擺電腦台啊，係啦。因為佢間房好似個7字形咁嘅。咁呢個就係個廚房啦，廚房靚仔嘅，係啦，半新舊咯啲嘢就，呢個咧就係一個擺洗衣機啊、雪櫃嘅位置咯。咁佢單上電嚟嘅啫，儲水式熱水爐。咁呢度有光纖度咗嘅，呢度有光纖度。洗手間都係啲實務型啦嚇，儲水式熱水爐。呢啲實實際際啦，係啊。咁啊，個室分離咧，13000蚊，700尺地下。有興趣嘅朋友就聯絡我啦。咁啊，都望下出邊個巷啦，咁可以泊架單車咁啦。呢係巷嚟嘅，係啦。好多謝收看呢個頻道，有興趣嘅朋友想租700尺近市中心，係啊，13000地下。多謝收看呢個頻道。